大家好，我係神田汽車阿昌啊！今日介紹咧啲乜嘢車機咧？嗱，揸 Laura 80系嘅車主啊，必須留意啦，因為咧我而家呢度咧有一部咧車機咧就係啱啱喺國內安裝嘅10寸啦。咁而家咧我哋之前咧都有啲13.3寸啊，仲有 Laura 嘅80系咧已經出咗咧14.6寸嘅。咁一陣間咧我就而家直接咧就開箱，咁大家自己留意下，想睇下自己係想裝10寸啦、13.3寸同埋14.6寸，應該點樣去選擇？咁好啦，我而家咧就盡快開箱，咁一陣間再講過啦，一陣間見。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手掌，攞個獎靚音響，個個識欣賞。神田係最強勁啊，人人要分享。好啦，我而家就身前邊就開咗箱啦。而家呢一部咧就係14.6寸，呢個就係13.3寸。呢一個咧就係客人較早之前咧喺國內安裝咗嘅10.1寸啦，咁唔多介紹啦，個機架係咁樣。咁好啦，咁我相信好多人都擔心13.3寸會唔會遮住上面個 mon 啦。咁有睇我哋影片嘅客人啦，應該都了解到啦，就唔係話好遮嘅啫。咁好啦，咁亦都好擔心14.6寸如果裝咗上去會唔會更遮啊？好啦。咁而家呢個咧就專用機架啦，有快件掣啦，但係都同大家講聲，呢一個機架其實就唔係 L 派出嘅，係一啲工廠自己出嚟嘅。咁所以個膠質咧望埋去咧就比較膠感啲。嗱，咁13.3寸，好啦，而家對埋嚟，呢部係14.6。好啦，如果我拼埋去咧攞到最底的話咧，呢度上邊咧大概係爭1cm。如果將佢拉晒去左手邊咧，呢一度咧大概係爭4cm，咁冇快件掣，仲有大家都睇到嘅個塑膠係靚好多，呢個係由 L 派咧就自己做翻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咁啱咧，我都有架車準備裝噶啦，咁我裝完咧都上車咧就拍段片講一講個效果，咁睇下大家自己應該點樣選擇去揀啲乜嘢，咁大家都記住啊，呢一部係 Laura 嘅80系專用啊，咁好啦，我而家上車，好啦，而家呢部 Laura 80系咧就已經裝完啦，咁我哋就望下呢個機先啦嚇，冇咗快件掣啦，咁而家我睇緊 YouTube 啦，我都講少少嘢先，有啲人話喂，我睇 YouTube 我又想地圖點樣咧，簡單少少啦嚇，我哋咧就拉落嚟。有個屋仔，撳一撳高德地圖，嗱佢就可以兩樣嘢咁樣去使用先咯嚇。如果有吊 mon 嗰啲車底有吊 mon 嗰啲咧，咁後邊繼續係睇緊 YouTube 啦，你咪地圖啦嚇。咁而家都處理得到啦，咁好啦，多佢先嚇。咁好啦，大家都留意翻，呢一部機比起13.3寸咧，呢個位係流線型好多嘅 ，OK 潤滑好多嘅。之前嗰啲好似直落嘅，係一部平板晾喺度咁樣嘅，咁冇咗快件掣啦，同埋個飾件靚咗好多啦。嗱，死火燈嗰啲冇棘住嘅，咁仲有呢個客人咧就係裝咗360嘅 ，OK 360嘅。咁而家我向翻前 P 波，咁好啦，我又去翻啦 YouTube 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呢個 mon 仔咧都同大家講聲先嚇。其實只要咧我而家坐喺呢個位置啊，我係望到將好似一個正方形劏開4格啦，我係望唔到左下邊嗰一格位嘅啫。只要其實個人呢，我已經係褪前少少，我乜嘢都睇晒，因為佢唔係主要個 mon，我覺得有冇咁話好計較嘅。咁仲有，咁而家呢一部車呢，就係未裝個車頂嘅吊 mon 啦。咁其實都同大家講聲，其實呢，我哋係有80系、90系、30系嘅專用嘅吊 mon嘅。不過呢，嗰啲我哋下次先至再講解啦。咁好啦，我希望咧大家咧就加深了解呢一部車機啦。咁我而家翻去拍攝嘅地方，同大家再講過啦。一陣見。好啦，而家翻拍攝嘅地方啦，大家都睇到嚟呢度咧，即係證明咧中意關於汽車音樂頻道嘅朋友啦嚇。記得啦，訂閱幫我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如果撳咗鐘仔之後咧，最快嘅優惠同資訊咧，第一時間通知你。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已經轉咗全新嘅 WhatsApp， 記得咧用新嘅 WhatsApp 我哋。咁我 WhatsApp 咧係回覆得最快噶啦。咁記得啦 YouTube 又好 Facebook 好 IG 好，俾個 like 支持，俾多啲動力我繼續拍多啲好嘅片，同埋介紹咧多啲嘅產品俾大家，同埋啲優惠嘅。咁好啦，翻嚟講講先。而家我身前邊呢部係14.6寸嚟嘅，大家都睇睇。嗱，呢個位流線型我一定要講解，因為裝嗰度係好平滑、好靚嘅。OK， 咁雖然你話尾後啫，但係話俾大家聽，嗱，呢個咧就係13.3寸。呢度好似嚟咗條罅咁啊！哇，會唔會藏塵啊、藏性啊？肯定會啦。咁嗱，呢個係13.3寸，咁機架咧，俾個塑膠感咧就比較差少少嘅。咁好啦，都講講啦，最實踐咧係啲乜嘢啦？就係如果13.3寸連埋專用機架，大約應該喺4500蚊，甚至乎係唔使嘅。OK， 呢一部機咁新款又L 派開嘅模具咪好貴，應該咧就係
投到嘅。不過咧放心，咁我而家咧就去大量去攞一啲貨翻嚟咧，就希望咧做一啲平嘅俾你哋，就唔需要咧5000蚊㗎啦，應該就咁啊，記得嚇直接 WhatsApp 我哋。咁仲有啦，頭先我都講解啦大家留意下 Laura 嘅80、90同埋30係咧車機咧陸陸續續一路都推出嚟㗎啦。咁所以留意我哋訂閱咗我哋先。咁仲有佢哋嘅專用嘅吊芒咧，其實咧佢哋係有專用嘅。咁唔係 L 派㗎嚇，係專用。專用嘅意思咧就有鐵架同鐵馬嚟套上去嘅，咁咪會收得比較固定啲。咁好啦，如果係有需要嘅朋友啦嚇，都直接 WhatsApp 我，咁我報埋價俾大家睇下啱唔啱。咁記住嚇，一定要落訂預約安裝時間，始終係手作嘢係人手有限嘅。咁好啦，下條片咧我盡快應該係講30係或者係90係嘅車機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我啊，拜拜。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手掌，攞個獎靚音響，個個識欣賞。神田係最強勁啊，人人要分享，夠晒專業改完門變。